祖兒中環放血，肥龍受惠。俾人影都淡淡定，真係平生不作虧心事，遇上記者也不驚啊！自從祖師戀曝光，佢哋就頻頻合體開餐啊！Sweet。八卦前日同 G Dragon 出完活動，換咗 casual wear， 同助手就專場去 IFC 嗰度 shopping 啊！吓，男裝？方唔係揀俾佢嘅 Fat Dragon 咩？由頭到落腳真係周到啊！服侍完男朋友都要滿足下自己㗎。攞埋訂咗嗰支 pan pan 就急急腳打道回府，趕住同 Fat Dragon 試鞋咧。